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fa。我哋德國寶咧嚟緊喺6月19號去到7月2號，我哋會喺 Megabox 嘅5樓，我哋會有個期間限定店。重點我哋會擺咗有新型居屋1:1嘅陳列喺度俾大家睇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介紹廚房同埋睡房俾大家睇睇先。咁我喺我身後邊咧，大概就有20尺嘅櫥櫃左右。咁通常而家新型居屋咧，一入嚟門口呢度呢個位置咧，就會係內去水嘅位置。咁喺個設計上面，我哋都會配置咗有洗衣機啦，同埋一個特大嘅星盤啦。而喺呢個地櫃嘅上方，我哋加插咗一個下拉架啦。咁呢個就手動式嘅，咁啊拉落嚟就可以㗎啦。咁去到轉角位置咧，我哋都冇浪費到嘅。咁我哋就加咗一個智能嘅升降架。咁呢個升降架咧，另外有個好處咧，就係譬如可能長者啊，佢哋攞嘢就會方便啲啦。咁就唔使可以成日擒高擒低啦。去到主食區我哋會有翻我哋德國寶嘅電磁電陶爐啦。另外上方我哋會有變頻式嘅油煙機啦。地櫃嘅間隔上面，我哋會有翻個擺調味料嘅地櫃拉籃。隔離我哋會有3個嘅 Broom 嘅路軌嘅櫃桶。咁櫃桶裏邊咧，我哋都配置咗有燈帶嘅。咁而呢條燈帶除咗係燈之外咧，佢亦都會係有消毒功能嘅。咁嚟到呢邊，我哋就會係一個大概60尺嘅居屋單位嘅1:1嘅設計啦。咁喺我身後邊呢個有一個衣物嘅緩衝區。咁平時可能啲褸啊，我哋唔係成日要攞去洗噶嘛，咁啊可能有一個緩衝區可以直接可以掛喺度啦。咁而下方我哋嘅位置，我哋亦都會有個智能嘅指紋鎖啦嘅櫃桶啦。側邊呢邊我哋會有個高身嘅衣櫃。咁上面我哋主要都係放啲長身啲嘅衫啊，嗰啲各樣嘢。而今次咧，我哋喺裏邊咧，我哋會加咗一個電動嘅衣架啦。咁呢一種嘅電動衣架咧，會幾方便啲客，可能有時可能唔係個個客都咁高啊，咁樣容易啲攞嘢。下方嘅位置我哋會有個特大嘅櫃桶啦，咁可以放翻啲可能厚身啲嘅衫啊，或者即係冷衫啊、摺啊放喺裏邊。再一路過嚟呢邊就係一個書台或者係梳妝台嘅區域，就會有一個開放式嘅櫃啦，一個大概1:1到嘅台面啦。去到呢邊我哋會有一張4尺乘6尺嘅組合床。咁組合床咧我哋都多選擇嘅，你可以有唔同嘅拼砌嘅方法，就可以做到唔同 size 嘅床架。咁而床頭呢個嘅箱嘅 size 同埋呢度側邊呢個嘅 size 嘅話咧，我哋裏邊打開，我哋可以放到個28至29寸嘅篋喺裏邊噶啦，平方可以噶。今次咧，我哋期間限定店咧會有2張超精細嘅餐台，我哋會做緊一個限時優惠。咁啊，面前我哋會有一張可以開合，直徑係1:3嘅開合餐台，咁就做緊4999啦。咁就一台連埋4張凳嘅。而另外喺我身後邊呢張咧，就會係一張長方台，全長係1:4。咁就會做緊3999，一台連埋4張凳噶啦已經。如果大家都有想裝修或者全屋翻新嘅想法嘅話咧，都歡迎嚟到我哋期間限定店或者我哋各大門市查詢噶。German Pool